近期咧樓市其中一個焦點咧就係我身後邊呢個樓盤啦，飛揚啊。咁事關咧發展商長實同埋新地啦，喺推售第二期嘅時候咧就開出咗一個深水炸彈價，劈價17%嚟賣樓，令到市場譁然。亦都令到部分咧已經買入咗一期嘅業主咧處境好尷尬，因為佢哋部分咧係選用咗建築期付款啦，仲等緊係收樓啦，係上會噶。咁而家咧佢哋都唔知點算啦，亦都已經淪為咗負資產啦。咁我哋之前做 live 嘅時候咧，都應承過大家，我哋會繼續跟進住呢個情況啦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都落到嚟現場同一期嘅業主去傾下噶。新盤賣家除咗主要擔心按揭問題之外，如果入伙之後出現漏水等意外，亦都令人相當頭痕。購買家居保險可以讓保險公司分擔部分風險，但當意外真係發生嘅時候，都有門緊嘅以下嘅索賠貼士，咁就萬無一失啦。睇完之後咧，再同大家跟進新盤減價情況。我哋一般咧都會購買家居保險，以減低因為意外而導致嘅財物損失。但當意外發生嘅時候咧，谷友們就記住跟足咧索償程序，記得以下嘅要點就可以避免咧影響索償結果。首先大家必須咧先了解保單咧嘅索償期限，始終每份保單嘅細節都有分別噶嘛。例如咧部分咧保單會要求意外發生當日起計嘅30日內向保險公司遞交索償申請表格。其次咧就係當咧係為家居添置物品嘅時候，尤其是買啲貴重嘅物品啦，應該要妥善保存購物單據，方便日後咧係索償嘅時候交俾保險公司證明物品嘅價值。由於家居保險咧都會為細項咧設立賠償嘅上限啦，所以有需要嘅時候，應該係投保嘅時候選擇加大貴重物品啦嘅保額，先有足夠嘅保障。最重要一點咧就係當意外發生嘅時候啦，記得要影相記錄低受損嘅情況，可以幫助咧保險公司咧跟進評估。並且要保留咧係損毀嘅物件啊，以備咧係保險公司咧要求去檢視嘛。另外如果涉及第三者責任嘅索償啦，就千祈唔好私下同對方啦達成任何和解協議或者同意賠償，以免違反保單啦索賠程序。以我哋之前咧爆水喉啦遭索償嘅報道為例啊，如果發生啦喺你身上，你就應該立刻影相拍片，甚至咧要求咧管理處如實記錄受損嘅情況。同時唔好同管理處達成任何賠償協議，並盡快向保險公司申報，以免影響咧索賠嘅程序。如果你不幸遇上盜竊案咁先算啦，就應該盡快報警，並向警方索取檔案號碼同埋調查報告，交俾保險公司跟進，咁就萬無一失啦。以上資料咧僅供參考，個別家居保險計劃嘅保障範圍、賠償額同埋保費等等，都以個別保單條款為準。對於我哋一期業主就好大影響，即係講緊成100萬。在香港怎樣可以儲到100萬，真的很困難。一共提供800個單位的飛揚，由長實和新地合作發展，位於青山公路大欖，項目一共分兩期發展，一二期各自有400個單位。在去年3月，發展商推售第一期，當時累計賣出250個單位，全批單位平均尺價15489元。怎知來到今年3月呢，發展商曬冷式盡推第二期，平均尺價跌至12798元。嗱，換言之，喺短短9個月之間，物業大幅度跌價17%。嗱，舊年首日開售嘅時候，以500萬買入1期2座1房嘅張先生，原本都好開心啊，成為業主。其後就突然收到發展商減價推售二期嘅消息。嗱，開頭我以為咧，即係發展商嘅宣傳伎倆，點知事實就唔係咁啊！得知之後都好錯愕。其實由佢一期貨尾開始賣唔到，就慢慢劈價落嚟賣咧，其實都知道二期嘅開價都會係低嘅啦，咁樣嘅。咁即係你話幾時收到風係真係會大劈價咧？其實3月份咯，今年3月份，啲 agent 就開始放風啦，就300多萬會有一房噶啦，咁樣。咁我當時我都有問過我 agent 啦，我就話：咦，300多萬一房喎，咁我單位500萬，咁咪蝕咗100幾萬咯。佢就當時同我講，佢就話唔會嘅，淨係低層望內園啊，或者係面壁嗰啲單位先係300幾萬嘅，即係高層應該400幾500萬嘅都會咁同我講。咁就到真係開價時候，就真係晴天霹靂，哇！咁樣真係劈落嚟，我又覺得需唔需要咁樣呢？人生第一次上車，用咗5至6年時間，先辛苦咧儲到100萬首期嘅張先生，面對住物業跌價，睇到咧積蓄係化為烏有，張先生都不禁悲從中來，最擔心係連累到屋企人。對於我嚟講，我就覺得真係好大壓力咯，即係每一日都提心吊膽，就喺度諗緊啊點樣可以儲到100萬咧？即係如果到時真係估唔足價啦，我個單位可能估得400萬左右，我點樣儲到100萬上會？真係喺度諗緊，最擔心就係、是。會唔會真係連累到屋企人咧？如果屋企人真係幫我俾呢100萬出嚟，
因為始終個單位其實是我自己住的嘛，咁就唔係屋企人。咁點解即係我買層樓翻嚟，點解要好似對到朋友我哋屋企人咁樣？點解要咁樣？係九個月前出售嘅飛揚一期，當時全場最平嘅單位一座二樓 H 室，使用面積266尺，即公價397萬。但九個月之後開售嘅飛揚二期咧，價格已經面目全非啊！全場最平嘅單位五座一樓 H 室一房，同樣係266尺大，即公價只係309,000元，相當於一期業主帳面蝕咗900萬或者23%。而有一期嘅業主啦，至於全場最高價近1,100萬，高追咗一個722尺三房一套連工人房嘅單位，九個月之後同一間價同一面積，唔使1,000萬有交易，遲買平咗一球。飛揚一期同埋二期啦，嗰個間價咧分別就唔係好大啦，價錢係咪反映咗喺咧個位置上高咧？嗱，你見到咧而家咧呢一兩座咧就會係咧一期嚟嘅，至於依邊兩座咧就會係二期，佢哋都係一字形啦，向住咧呢個青山公路大欖段方向排開噶。嗱，所以今次發展商咧大幅度劈價17%嚟賣樓啦。咁當兩期嗰個間隔咧同埋位置都相同之下咧，咁銀行仲係咪願意估足價咧，會係一個好大嘅疑問。其實在我哋嘅角度，好似就已經變咗負資產咁樣咯，即係同埋我哋而家最擔心真係上會嘅問題。現階段銀行都係同我哋講話啊，可能真係會跟翻個合約價嘅。咁但係問題我哋都好擔心，咁銀行始終佢冇呢個義務去 guarantee 我哋去當時，即係可能之後真係上會嘅時候，係咪真係做到俾我哋咧？我哋呢個係最大嘅擔心，會唔會去到嗰陣佢即係俾好多唔同嘅理由啊？跟住就叫我哋去抬翻錢去補翻個差價咁樣咧？同張先生一樣，用咗多年積蓄同埋屋企人幫助，先能夠成功買樓嘅黃小姐，以490幾萬買入咗一期二座一個中層一房單位。當其時佢選擇咗建築期付款，去到而家咧已經支付咗樓價大概8%。係啊，我哋都真係有問過銀行啦，同埋一啲嘅中介啦，咁佢哋俾到我哋嘅答案其實都係現階段都應該唔使太擔心嘅，都係會跟翻合約價嘅咁樣。咁但係好似聽落去冇乜太大嘅肯定俾我哋咯，咁所以我哋其實每一日而家都好擔心緊。咁去到嗰陣會唔會佢又跟翻即係二期嘅價錢咁樣，可能就要我哋變相抬成100萬去上會咧咁樣咯。嗱，嚟到呢一個 moment 啦，銀行係咪真係願意咧係估足價咧？我哋胡雪樓市編輯部咧就抽出咗飛揚一期分層售價最高最低嘅單位，同埋尺價最高最低嘅單位俾銀行做一次估值。飛揚一期尺價最低嘅單位係一座三樓 K 室，平均尺價12,176元，比二期開價仲要低啊！但呢個單位係咪真係估得足呢？答案咧係暫時估得足，銀行咧都能夠照合約價咧係估到價，並未有咧係估價不足嘅問題。但尺價最高嘅單位呢、這個位於二座21樓 F 室，業主以尺價18,110元去高追，今日銀行估價只係值17,748元，估值466,700幾，輕微跌價2%。至於分層售價最低同最高嘅單位，平價嘅單位暫時仍然保得住合約價，但售價最高嘅單位成交價1,809,000元，銀行只係估到1,059萬，比合約價估低2%。當然呢個真係目前嘅估值啦。如果之後咧市況調整而冇明顯回升嘅話咧，未上會嘅業主仍然有自行補差價上會嘅可能。多個發展商為一期嘅買家提供咗三種嘅付款方法，包括職工360天付款計劃以及建築期付款。選擇職工上會嘅買家，因為估計大部分咧都已經支付咗40%首期，以借貸額60%去計啦。以目前二期嘅減價幅度咧，其實未算咧係跌入負資產。咁只要咧佢哋咧係定時供樓啦，應該就唔會被追差價嘅問題，唯獨係心理上咧係唔舒服。嗱，選擇360天付款計劃同埋建築期付款嘅買家啦，因為佢哋仲等緊上會啊，銀行估值對上會抉擇咧有極大影響。嗱，根據360天付款計劃啦，買家可以分四個階段支付咧樓價8%噶，剩低咧就會喺360天之後找清。至於咧建築期付款就容許買家分6個階段支付10%樓價，剩低嘅咧就入伙先找清。發展商喺二期開出深水炸彈價嗰一日咧，啱啱好就係首批啦建期買家支付咗多一期嘅樓價，亦即係話累計咧佢哋已經支付咗樓價8%-9%。面對突如其來二期減價17%，未上會就已經陷入負資產之下。
一期業主止蝕離場放棄交易似乎就好似著數啲，但實情發展商都有權先殺訂後減價重售之後再追收差價㗎。簽咗必買必賣合約其實理論上是可以的，咁一過往其實見得到點解好似冇乜追重售差價咧，之後嘅樓價持續都向上升啦。因為必買必賣個嗰個 concept 就係、是、發展商會盡快去攞出去賣嘅。咁攞完出去賣之後咧，如果假設嗰個差價係多過某個數咧，其實佢有機會係去追嘅。咁當然有啲判例就可能10% 啦。咁但係呢啲都係要睇翻當時嘅情況，有同埋睇翻律師佢點判。累計賣出250個單位嘅飛揚一期，佔一期400個單位嘅63%。我哋胡說樓市編輯部整理咗一期買家選用付款方法嘅比例，發現如果咧係撇除咗招標嘅特色單位，除咗65名買家選用職工之外，大概有14名買家係選擇咗360天付款，同埋163名買家係選擇咗建築期付款，等於未上門嘅買家啦，係佔咗二星售出單位超過70%，涉及總金額98,900萬。嗱，以最壞嘅情景去推算，亦即係全數未上門嘅買家都塌訂離場。發展商可以先穩待超過8,800萬嘅殺訂金額，之後再部署係咪減價重售追差價。當然，塌訂之後咧係咪會追收差價啦，就要視乎兩個因素。第一，買家係咪以個人名義入市？因為如以公司名義入市咧，公司清盤之後就唔可以追噶啦。按已經登記土地註冊處飛揚一期嘅買家背景，喺已經登記嘅237宗成交裏面，有214名買家咧係本地人。另外有16名是內地買家，還有7名是海外買家，但就沒有一個是用公司名義入市的。準買家選擇塌訂的話，是要有被追差價的心理準備。第二，就是發展商會不會對買家從輕發落呢？1997年因為金融風暴導致樓價大跌，由嘉湖山莊的業主曾經入品踢契大敗訴，最終需要向發展商支付大概100萬的物業差價和律師費。雖然長實隔年推售的樓盤，譬如愛海眾亞 Cedar Sky 的塌訂個案，都是以原價重售為主，不構成追差價的問題。不過當時的市況其實跟今天是不一樣的，所以都難怪現在飛揚一期的業主是會擔憂。其實彷徨是第一件事，是怕籌不到要抬錢上會那個100萬先。如果真的抬不到，我要塌訂啦。我塌訂的時候，我又要擔心會不會發展商會追我差價呢？到時好像錢又沒有，樓又沒有樣，其實都挺無奈。即我們現在就是好像用一句說話去形容，好像感覺前無去路後有追兵的感覺，好像夾了在中間，都不知道應該我們的部署是什麼。以前原價重售有承接，甚至大批買家增作，今天不減價就未必可以賣得出。值得留意的是，飛揚一期還剩下150個貨尾需要出貨，長實最近都減價一成推出一期的餘貨，對塌訂貨的定價都有一定影響。我們有向發展商長實查詢，問及有沒有協助一期業主處理按揭上會的方案，但截稿之前他們沒有回覆。有一期的業主曾經向長實查詢，發展商剛剛回覆他們說定價是根據市況來定，相信買家理解物業價格可升可跌，並在入市之前有謹慎考量。他又說無論賣方投資發展購買土地，又或者買方投資購買單位，都會面對不同環境好壞而有盈或者虧，所以不能夠接受業主提出的補償方案。我們同時向一手住宅物業銷售監管局和消委會查詢，銷監局回覆說，一手條例有規定發展商在價單除了要列出物業售價之外，也都需要列出支付條款、折扣、贈品、財務優惠或者利益，但發展項目的定價和財務安排就屬於賣方需要決定，並不是條例規管範圍。如果發現任何涉嫌違反條例情況，銷監局會跟進調查。消委會就指出，暫時未接獲涉及飛揚一期的投訴，但提醒置業人士，物業市場受到多種因素影響，尤其購買樓花的風險可能較高。如果在購買樓花之後，去到樓宇落成期間樓價下跌，銀行或者會估價不足，買家或者需要準備額外資金，建議應該謹慎衡量自身財政狀況先作入市決定，以免一旦按揭被拒，或者批出的貸款額比預期少，而又未有額外資金繳付首期，導致樓財兩失。發展商近年慣於將新盤斬件分期推售，在旺市的時候固然凝聚到貨少但很罕有的現象，但一去到轉角市就顯得很尷尬，因為現期選擇加價或者平手賣樓都很難去貨，但減價你可能會得失買家。類近這些深水炸彈在市場上是隨處可見的，包括跌市之前開售信和牽頭發展的錦田柏隆，首批平均尺價17,600元，
當時咧就有市場人士咧就不斷話啦，被一站之隔嘅地方恰低啊，聲稱有水位啦，而不斷鼓勵大家咧去入票去抽。嗱，附近第三期一共680個單位咧，都喺舊年6月已經批預售噶啦，值得大家觀望啦。歷史係咪要繼續重演？新地喺白石角嘅 Silicon Hill 啦，跌市之前開售啊，首批均價17,498元，其後不斷加推咧，累計賣出565個單位，而最終平均尺價咧係高見18,722元噶。嚟到二期 University Hill 咧，就啱啱開出咗一個高才無敵價，首批123個單位啦，均價回落去到16,288元，等於跌價7%。當日咧 ，Silicon Hill 咧最平嘅一房單位咧，入場價係549萬。今日 University Hill 咧面積就再大少少嘅一房咧，折實係437萬，持買反而咧平咗112萬。之後咧，我哋仲要睇埋咧就 Yoho Hub C 期啊，一共有939個單位。在2022年嘅4月已經批出預售啦，因為呢個盤係第一期咧，喺舊年賣樓嘅時候咧，累計賣出445個單位，平均尺價高見21,425元。為自己作最壞打算，一直係置業路上絕不退讓最重要嘅一條防線啊！以前市場唔少人都講啦，買一期一定有水位呢啲言論，喺2023年開售嘅幾個樓盤都話俾你聽，呢個咧就唔係金科玉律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都上咗寶貴嘅一課。